我唐碧霞，咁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我哋農曆11月，即係我哋新曆2025年12月7號去到我哋2026年嘅1月4號嘅12生肖運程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咁就記得要 like 啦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同埋最緊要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睇一睇，你今個月有冇運行啊？咁如果想揾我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嘟上面嘅 QR code 啦，同時提提大家啦，咁就唐碧霞馬年運程書咁就正式出版啦，咁就喺各大嘅71啦、OK 便利店啦、一啲嘅書報攤啦，甚至乎書局咧，亦都有售嘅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。同一時間啦，因為大家成日都問嘅，我哋一啲嘅開運物品啦，例如我哋嘅黑財神、旺財金元寶啊，我哋嘅文殊菩薩星輝塔啊，我哋一啲嘅黃財神手鐲啊，甚至乎咧我哋嘅五正財神卡等等咧，大家都非常有興趣，同埋有好多朋友都可唔可以上嚟啊睇下實物啊？我真係好想感受下，或者睇下啲尺寸啱唔啱啊？咁嚟緊咧就有機會啦，因為我咧就會喺一個冬日購物節嗰度咧，咁就係我哋嘅新曆2025年12月25號去到我哋嘅12月28號，咁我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啦，咁就1C29嘅攤位啦，咁到時就會見到大家啦。咁如果大家經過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過嚟同我打聲招呼啦，同埋亦都可以親身去感受一下我哋開運物品嘅力量嘅。首先同大家分享嘅啦，咁就屬鼠嘅朋友啊，屬鼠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咧就係你哋犯太歲嘅月份嚟嘅。不過咧好好彩啊，因為今年咧始終蛇年咧就唔係犯太歲嘅生肖啊，咁所以凡事嚟講咧亦都尚算唔錯啊。工作進展方面咧亦都尚算順利嘅。不過財運方面咧，今個月主要咧就係一個正財運為主啊。咁天財運方面咧，咁就尚算欠奉啊。咁所以咧就不建議進行任何嘅高額嘅投注啦，甚至乎咧一啲叫做投資啊，甚至乎賭博咧，呢一啲咧亦都盡量避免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得不償失嘅啦。感情運方面啊，屬鼠嘅朋友咧，同伴侶咧，好容易因為啲小事咧嚟到嗌大交啊。建議大家雙方心平氣和坐低，大家慢慢傾清楚先。有啲乜嘢咧，其實都係可以解決得到嘅。咁今個月啦，家宅運平平啊，咁所以亦都建議啦，屬鼠嘅朋友咧，平時可以多啲贈醫施藥啦，而令到你嘅運勢咧就越嚟越好啊。同埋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亦都可以佩戴翻啦，密宗吊墜千手觀音嘅，咁就自然可以令到你嘅運勢咧，希望有所提高啊。屬牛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嘅11月啦，咁今個月咧就係你子丑相合嘅月份啦，咁所以人際關係方面咧，亦都非常地唔錯啊。工作進展方面咧，亦都有一個非常大嘅進步啊。咁記住啦，俾啲心機啊，只要努力咧就有所回報噶啦。主要財運咧就係一個正財運為主啊，咁所以咧努力工作咧，咁就自然可以得到相應嘅回報啦。咁但係投資理財方面咧，都不宜咧咁就太過進取啊。如果假設我真係想令到個運勢越嚟越好嘅話咧，不妨咧就拍住屬雞嘅朋友啊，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一齊獲得呢個意外之財啊！感情運方面啊，已婚嘅朋友咧同伴侶相處得非常地融洽啦，大家咧亦都互相包容咗對方多好多啊！不過咧單身嘅朋友咧，今個月咧都依然係時機未到啊，唯有繼續等待啦。咁整體今個月家宅運咧亦都尚算唔錯啊！屬虎嘅朋友，今個月咧就係你哋八方來財嘅月份啦，咁簡直咧就係可喜可賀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今個月咧，無論係工作啦、正財運啦，亦都非常地唔錯啊！咁所以今個月咧，真係一個係難得一遇嘅好嘅良機啊！記住啦，遇到任何機會咧，一定要努力爭取啊！睇下可唔可以咧獲得最大嘅益處，從而令到你嘅財運咧咁就越嚟越好啊！財運方面啊，無論係正財運抑或偏財運，亦都係非常地唔錯嘅。咁如果中意一啲叫做股票啊，或者係足球啊、賽馬嘅朋友咧，亦都不妨咧用一個小注怡情嘅方式啊，睇下可唔可以用一個刀仔鋸大樹嘅方式嚟到獲得個意外之財啊！感情運方面啊，屬虎嘅朋友咧同伴侶相處咧，亦都相當地融洽啊！咁今個月咧簡直咧就係非常地開心啊！平時亦都可以多少少啦，咁可以舊地重遊啊！咁亦都可以令到雙方嘅關係咧咁就更為穩固啊！單身嘅朋友咧，咁今個月精彩啦，因為今個月咧亦都好容易咧結識到啲合適嘅對象啊！如果真係中意對方嘅話咧，就唔好太過怕醜啊，不妨咧主動約對方出嚟啊，睇下有冇機會咧發展一段嘅良緣啊！咁至於家宅運方面咧，呢一個月咧就麻麻地啊，因為可能咧個健康方面啦，因為太過忙碌啊，成日都唔記得咗食嘢啊，咁所以一定要注意屋企嘅健康啊，同埋亦都要注意你自己身體嘅健康啊，如果唔係咧就好麻煩噶啦。
屬兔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啦就係你子卯雙贏嘅月份嚟嘅，咁所以今個月啦好容易四隻字咁就因財失義啊，好容易同身邊嘅朋友啦，因為啲金錢方面嘅嘢咧，咁而有一啲嘅損失啦，或者可能嗌交爭執咧，亦都會比較多啊。建議屬兔嘅朋友咧，無論係任何嘅投資理財方面咧，咁就真係要睇清睇楚啊，特別係一啲嘅文件啊、合約啊、細則啦，呢一啲嘅位置咧，亦都非常地重要啊。財運方面主要咧就係以個正財運為主啊，咁但係偏財運就欠奉啦，咁所以咧一啲投資理財咧，亦都要謹慎為上噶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得不償失啊，出現3間貧5間富嘅狀況噶。感情運方面啊，屬兔嘅朋友本身就已經係子午卯酉4正桃花之一啊，咁亦都代表住啦桃花運咧已經好強啦。嚟到農曆11月咧更加強噶，本身已經有伴侶嘅朋友啦，咁就要注意同你伴侶以外嘅異性嘅相處啊，就唔好太過熱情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出現三角關係噶啦，咁到時就真係弊家伙啦。家宅運依然係麻麻地啊，咁所以屬兔嘅朋友咧，凡事亦都要注意啦，亦都要小心一啲啊。咁平時咧亦都唔好參與一啲高危險性嘅活動，咁就自然萬事大吉啦。屬龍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啦就係你哋辛子辰3合嘅月份啊，咁所以亦都代表住咧貴人運相當地旺盛啊，咁所以屬龍嘅朋友啦喺工作方面咧，簡直係如魚得水，如虎添翼啊，特別係自僱或者從商嘅朋友啊，因為今個月咧亦都好容易得到一啲嘅客戶支持啊，從而令到你嘅生意額咧越嚟越高啊，打工一族咧亦都可以得到你嘅上司或者老闆嘅提攜啊，從而睇下有冇機會咧有個升職加薪嘅機會啊，財運方面主要嘅正財運為主啊，咁所以只要努力咧就可以得到相應嘅回報噶啦。感情運方面啊，屬龍嘅朋友今個月同伴侶咧相處咧，簡直係如膠似漆啊！大家雙方嘅感情咧，亦都相當地融洽甜蜜啊！咁平時咧，亦都建議你啦，多啲關心伴侶啊，咁就會令到你關係越嚟越好啦。但單身嘅朋友啦，今個月咧就係主動出擊嘅一年嚟嘅，特別係啦呢一個月份咧，亦都可以咧容易結識到一啲新嘅一啲叫做異性朋友。如果真係中意對方，咁不妨咧就相約對方一齊啦。咁就千祈唔好咧就係太過怕醜啊！整體嘅家宅運咧都尚好啊。咁冬天比較凍啦，咁平時記得要注重保暖啊。屬蛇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嘅11月啦，咁今個月啦，終於都脫離咗上個月沖太歲嘅影響啊，咁所以工作進展各方面咧，亦都穩定咗唔少啊。不過今個月如果假設你想轉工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轉啦，因為今個月咧你轉嘅工作咧，只係會心不如舊啊，越轉越差啊。咁所以亦都建議啦，屬蛇嘅朋友啦，我哋忍埋佢先，我哋睇下下年去到馬年會唔會個運勢再好啲啊？財運方面啊，咁明顯比上個月咧有所進步啊，咁但係都唔算係太過理想啊。咁所以投資理財方面咧，亦都唔建議啦，咁就係太過進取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咁就好容易獲得一啲叫做錄得虧損噶啦。感情運方面啊，屬蛇嘅朋友今個月咧同伴侶相處咧，終於融洽咗唔少啊。咁大家雙方咧亦都可以多啲表達自己嘅個人意見啦，從而令到大家嘅關係越嚟越好啊。咁但係今個月啦有一個大問題啦，咁就係家宅運相當欠佳啊，特別係一啲叫做長期病患者啊。咁今個月咧咁就真係要特別注意、特別小心一下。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亦都建議你哋可以佩戴藥師佛嘅吊墜啦，希望藥師佛咧可以幫到你嘅健康越嚟越好啊！屬馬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咧就係你哋子午相沖嘅月份嚟嘅，咁所以整體嘅工作運啦，亦都係好容易反覆不定啦，同時亦都好容易被一啲嘅小人啦、麻煩事針對啊，咁所以工作進展咧就係不如理想嘅，財運方面更加係破財嘅月份啊！正財偏財通通都冇啊！咁所以今個月咧最緊要啦就做好量入為出啊，就千祈咧就唔好咧亂咁使錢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亦都幾麻煩嘅。感情運方面啊，屬馬嘅朋友咧，今個月成日都同伴侶爭執嗌交得太多啊，咁所以咧建議你哋不如用一個少聚離多嘅方式啊，大家少見啲，咁個感情咧就自然咧可以穩固啲噶啦。家宅運方面，咁今個月咧簡直咧係一個非常差嘅月份嚟嘅，咁所以咧亦都唔建議屬馬嘅朋友啦出入一啲陰氣重嘅地方啊，例如係殯儀館啊、醫院啊、火葬場啊呢一啲咧，亦都要可免則免啊。同時咧，亦都建議啦，屬馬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佩戴大勢至菩薩啦，從而咧就有機會啦，可以令到你一啲叫做家宅運咧，希望有所提升啦。
屬羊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咧就係你姊妹相害嘅月份啦，咁所以人際關係咧亦都明顯出現倒退啊！喺度咧亦都建議啦，屬羊嘅朋友咧，平時咧亦都要互相包容啊，無論係工作啦，抑或係感情方面咧，亦都要特別留意下。財運方面啊，主要咧就係一個正財運為主嘅月份啊，咁所以今個月咧記得要努力工作啊，但偏財運方面咧就相當地一般啊，咁所以凡事嚟講咧，亦都要小心啊，特別係一啲大額投資咧，咁就盡量要避免啊。感情運方面啊，羊仔羊女本身已經有伴侶啦，咁就要注意啦。成日都因為自己嘅自信心不足啊，嚟到咧對你嘅異性啊，特別係對你嘅伴侶咧，有啲患得患失嘅感覺啊，從而咧就會令到你雙方關係越嚟越差。建議你啦，有啲乜嘢咧，不如開心見誠同伴侶講多啲，同埋最緊要啦，咁雙方咧都係需要信任嘅，因為你唔信任伴侶咧，雙方嘅關係咧就好難行落去嘅啦。單身嘅朋友咁今個月咧，亦都係桃花運會比較旺盛啲嘅，咁不妨咧主動參與多啲嘅社交聚會啊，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結識到一啲適合嘅異性啊。整體嘅家宅運咧，亦都尚算一般啊。建議屬羊嘅朋友亦都可以佩戴密宗吊墜嘅大日如來啊，希望咧可以提升到你整體嘅運勢啊。屬猴嘅朋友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咧就係你哋嘅雙合貴人月啊，咁所以咧做事方面咧，亦都好容易咧得到貴人嘅幫忙啊，特別係女性嘅貴人啊，咁所以假設啦屬猴嘅朋友從事嘅工作咧同女性相關，例如係美容啊、化妝啊、珠寶啊、女士服飾等等嘅話啦，咁今個月咧亦都好容易得到女性貴人嘅提攜啊。財運方面啊，主要咧就係嘅正財運為主啊，如果真係想運氣越嚟越好嘅話咧，咁亦都不妨啦可以拍住屬龍嘅朋友咧，咁一齊合作理財投資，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用一個刀仔鋸大樹嘅方式嚟獲到意外之財啊！感情運方面啊，屬猴嘅朋友咧，今個月同伴侶相處咧，亦都相當地融洽啊，兩個人嘅關係咧，亦都非常之甜蜜啊！單身嘅朋友啦，建議你哋啦，亦都可以啦，透過一啲嘅女性嘅貴人介紹底下咧，睇下可唔可以結識到一啲咧比較係啱碼啦，或者係比較志同道合嘅異性啊，從而睇下可唔可以發展出一段良緣啦。整體嘅家宅運嚟講咧，亦都係唔錯嘅。咁平時記得要多啲着重休息，咁就萬事大吉啦。屬雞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咧亦都係雙破嘅月份啦，咁所以人際關係咧就會出現輕微嘅倒退啊。工作方面就算順利都好啦，但係咧就唔好太過得意啊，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因為啲言語之失咧嚟到得罪他人噶啦。整體嚟講咧，財運方面亦都尚算唔錯嘅，咁只要咧有付出就自然有所收穫啦。正財運方面亦都非常之理想嘅，努力工作一定會有所回報嘅。咁偏財運方面咧就麻麻地啦，咁所以咧預期花呢啲精神時間去諗住點樣去投機啊、投資啊，甚至乎投注嘅話咧，不如咧將你嘅心機時間放喺你正職工作嗰度啊，咁你嘅工資咧就自然可以漲得快啦。感情運方面啊，屬雞嘅朋友同伴侶咧就間唔中咧就有啲小摩擦、嗌交會多咗少少嘅，咁但係咧亦都唔算有太大嘅問題啊，因為始終咧雙方咧未必係長期都係一帆風順嘅。單身嘅朋友啦，今個月咧桃花運咧亦都相當地旺盛啊，如果中意識一啲新嘅異性嘅話咧，亦都不妨主動出席一啲嘅社交聚會啊。整體嘅家宅運嚟講咧，亦都尚算唔錯嘅。咁如果想加強運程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打入密宗吊墜嘅不動明王啊。屬狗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咧就係你多勞多得嘅月份啊！正所謂一分耕耘一分收穫啊，有付出咧咁就一定有所收穫啊！工作方面咧，但係咧就會比較繁忙啲啊，特別咧就有你自僱啦或者從商嘅朋友啊，因為自僱同從商嘅朋友咧，好多時候咧亦都多勞多得噶嘛，做嘢付出得越多，揾錢咧亦都會越嚟越多嘅意思啊！另外啦，財運方面主要亦都以個正財運為主啊，咁所以咧記得要俾啲心機做嘢啊，偏財運方面咧咁就麻麻地嘅意思啊，咁所以屬狗嘅朋友啦，特別係咧會有一啲叫做投注啊、賭博習慣嘅朋友啦，今個月咧咁就盡量咧咁就減少你嘅投注額啊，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有所損失噶啦。感情運方面啊，屬狗嘅朋友今個月咧就同伴侶相處得相當融洽啊，雙方嘅感情咧亦都係唔錯嘅。單身嘅朋友啦，今個月時機未到，唯有繼續等待啦。整體嘅家宅運嚟講咧，亦都尚算唔錯嘅，不過因為工作太過繁忙啊，咁所以亦都要多啲着重休息啊。屬鼠嘅朋友啦，嚟到農曆11月啦，咁今個月咧就係一個桃花運相當旺盛嘅月份嚟嘅。咁顧名思義啦，咁亦都會對於你嘅人際關係、人緣咧就有所提升嘅。咁所以工作方面咧，亦都會多咗好多人嘅幫忙啦，同埋亦都多咗好多唔同嘅合作嘅。財運方面啊，主要咧亦都以個正財運為主啊。咁所以屬鼠嘅朋友咧，假設你話我想增強我嘅運勢，我希望我運勢越嚟越好喎，咁可以點做啊？咁不妨咧可以拍住屬羊嘅朋友一齊合作理財投資啦。咁睇下有冇機會
咧，令到你嘅財運越嚟越好啊！感情運方面啊，咁屬豬嘅朋友啦，今個月啦，咁就簡直咧就係一個桃花朵朵開嘅月份嚟嘅，因為咧屬豬嘅朋友啦，臨近年尾啦，特別係單身咧，亦都建議你哋啦可以多啲出下門啦，因為本身屬豬咧，亦都係一個驛馬生肖之一嚟嘅，你一定要多走動啦，多喐動啦，多去活動咧，你先至會令到你嘅運勢越嚟越好啊！咁至於本身已經有伴侶嘅朋友啦，今個月同伴侶相處亦都相當地融洽啊，整體嘅家宅運咁亦都係唔錯嘅月份嚟嘅。咁平時咧，特別係出門嘅時候咧，記得買定一份嘅旅遊保險，咁就自然咧可以將一啲風險轉嫁俾保險公司啦。好，咁頭先咧亦都同大家分享咗我哋12生肖我哋嘅農曆11月嘅運勢啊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，同埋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咧喺下低個留言嘅。想揾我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嘟上面嘅 QR code 啊。咁大家就記得要 share 俾身邊嘅人啦，同埋記得咧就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每星期咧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精彩資訊 share 俾大家嘅。我哋下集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